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鴕鳥啊！咁呢，相信呢有好多人呢見到呢個畫面呢都知道係咩 game 嚟㗎，就係 Level Devil 啦。咁佢就有幾個 level 啦，level 一呢就 Devil， 第二呢就 Devil 嘅，第三就 Devilist。我點解會電話玩？因為電話會容易啲操控。咁事不宜遲，冇咁廢話啦，開始啦。咁我點解會玩呢隻 game 呢？因為我個 friend 佢話好好玩喎。呢度 OK， 哦咁玩嘅 OK。喂！目前嚟講應該都好簡單。哇！喂！反應快嘅我，咁快玩完第一關啊！明撳咗㗎，哇！難關。喂，呢關做咩啊？等先。真係啊！哇！嚇死我！喂！啦！快啲！喂！嚇死我！到目前嚟講都仲可以。冇問題。喂！兩格跳唔跳到啊？唔知係 Minecraft 咁樣。哦，得嘅。喂！I'm smart。哇！以為中間憑空出現啲嘢添。哇！一望唔到㗎啦。食鬼啊嘛！呢一嚿嚿咩嚟？算啦，冇嘢。咩都冇嘅。搞咩啊？嚇死！哇！喺後面嗰排。
哦哦啊！哇喺左右唔唉，同頭先一樣啊！咁簡單啊！哎呀，仲係左右調轉啊！我撳跳掣，跟住嗰啲尖刺跳。喂，無啦多咗個嘅，玩嘢啊！哎呀！個頭殼頂啊！啊！哇啊！哎呀，唔好搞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去到嗰個，跟住就左右調轉翻。OK， 即係再調轉。OK， 冇再調轉。OK， 我唔知觀眾你哋聽唔聽得明我講咩左右調轉？好嘢，好嘢。簡單簡單。唔簡單，唔簡單，唔好。哦，原來咁啫，我以為跌嘢添。哇，嚇死我！啊！哎呀！咁我咪地爆血管啊！廢！喂啊！哇！你咁樣搞到我 trust issue 嘅喎。做咩？哇！妖！喂呀，跳唔到，太矮啊！玩埋第7鋪就完啦。原來佢仲有雙人模式嘅喎。咩㗎？哦，咁得意彈跳聲。哇！好大聲啊！我嗌得，希望戴緊耳機嘅觀眾咧，我可以哎呀，戴緊耳機嘅觀眾唔好咁嬲啦，我都唔想嘅咁大聲。我以為個尖刺喐啊，大佬。好彩。咩事啊？甩咗個頭嘅。好彩。哎呀，睇唔到啊！我驚到門都喐啊！應該唔會嘅，唔會咁衰。嚇死！喂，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哇，原來死咗43次添啊！有音樂嘅。哇，冇咗音樂咪好悶咯。不過唔會嘅，我都會加翻啲 background music 入去嘅，所以你哋應該唔會覺得好悶嘅，除非你哋唔中意啦。咁我啱啱就發現原來有2人模式嘅係啲，同一部機玩嘅。
哇！哦，二人模式啊！玩完一個人再玩另外一個人。不過佢嗰粒掣都幾衰下喎。哦，原來係計分制嚟嘅，我明啦。OK， 我明啦，係計分制。我以為係兩個一齊 beat 添，我原來計分制。OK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啦。如果想睇下一集嘅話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然後因為佢有排拍嘅，我希望我就可以繼續拍到我 beat 晒成隻 game 啦。因為我之前聽我 friend 講咧話，呢隻 game 唔知有啲咩隱藏嗰啲 level 喎，唔知乜鬼嘢啦。希望係真啊嚇！咁啊係咁啦，唔講咁多廢話，淨係中意講廢話。下集見，拜拜。